歡迎各位收睇天盛 Channel， 又係陳思正同各位分享天盛苑嘅大小事。今日同大家咧就交代一下而家嗰個強制驗窗公共地方嗰個維修嗰個情況啊。咁咧原本咧我哋嗰個強制驗窗嗰個維修咧就好順利嘅，差唔多完成㗎啦。咁但係咧就喺呢一個上個月咁上下啦，咁有街坊啦，咁同埋我哋咧都發現咧係有某幾個窗咧嗰個窗鉸咧嗰個師傅咧係帶錯咗嚟。而嗰個師傅咧係因為帶錯咗窗鉸啦，佢又唔想換啦，咁於是乎咧就係對我哋嗰個窗框咧就做咗少少嘅一啲叫做改動啦，或者少少破壞啦，就夾硬就將一個唔啱嘅手鉸咧就卡咗落去咁樣，跟住就話係完成咗呢個咁樣嘅工序咁樣，咁就好彩啦，就俾我哋發現咗。咁我哋咧就喺短期之內啦，就即時要佢哋係停咗呢一個咁樣嘅做法，同埋係即時係清點咗所有嘅完成嘅鋁窗，究竟有幾多個呢啲咁樣嘅窗鉸咧係做咗呢一個咁樣嘅破壞嘅啊。咁到最後咧就發現咗咧係有36個呢個咁樣嘅窗鉸咧係做咗呢一個咁樣嘅少少嘅改動啦嚇，咁樣卡咗落去啦，錯咗手鉸啦咁樣。呢一樣嘢咧，咁我哋係即刻就 call 咗個承建商嘅老細啦，就正式開咗一個會啦，就向佢哋係即係表示不滿，同埋要佢哋咧就係即時係要還原翻我哋所有受影響嘅呢一個嘅鋁窗嘅窗框。咁呢一個受影響嘅鋁窗窗框咧，咁啊終於咧就喺個半月之後啦，咁咧近期咧就終於完成咗，我哋嘅工程師傅咧亦都係完成咗嗰個驗收咁即係確定咗所有嘅部件啦，同埋係所有嘅改動同埋破壞咧，都已經係完成翻嗰個還原修復翻㗎啦。咁我哋咧就係先叫做係收貨嘅咁樣。咁而家咧公共驗窗嗰個維修嗰個工程咧就基本上已經完成㗎啦。咁呢一個承辦商咧就已經將嗰個報告紙就上咗去呢個屋宇署，咁等緊屋宇署咧就做呢一個最後嘅確認。只要屋宇署嗰個最後確認落到嚟嘅話咧，咁我哋呢一個強制驗窗嘅工程咧就可以順利咧就圓滿咁樣就結束㗎啦嚇。咁另外就有好多朋友咧就問啦，會唔會有呢一個嘅強制驗樓啊咁樣？咁強制驗樓呢一樣嘢咧，咁我哋咧講真就20年以上咧就已經係過咗㗎啦嚇。咁但係比我哋更加年份長，比我哋更加即係保養得差嘅屋苑咧，就大有遠在嘅嚇。咁所以咧理論上咧排都排唔到我哋嘅。咁但係咧，我哋思政啦，咁發現咗一樣好奇怪嘅嘢。一樣咩叫奇怪嘅嘢咧？呢一樣嘢可能係之後嘅天盛通啦，可能都會同大家係講翻嘅。就係而家政府嗰個所謂嘅強制驗樓嗰個委員會，嗰個強制驗樓委員會。咁裡面原來係除咗最頭嗰幾個工程師之外咧，下面嗰啲嘅所謂嘅議員代表啦，或者嗰啲委員啦，大半都係民建聯嘅，大半都係咁唔緊要啦，係嘛？咁人哋大黨啊嘛，咁民建聯咁嘅議員多係咪？認受性強係嘛？多人投票係嘛？咁順利當選係嘛？咁所以佢哋係有多代表喺裏面係唔出奇嘅。咁但係咧呢一個委員會喺之前2年所發出嘅呢個命令啦，即係一啲叫做強制驗樓嘅命令啦，發咗好似27定28個呢啲咁嘅強制驗樓嘅命令，咁全部都係呢啲議員做緊議員或者係同埋嗰個法團係好熟嘅一啲屋苑或者屋邨咁樣去做嘅，全部都係。咁我諗都唔重要嘅係嘛？咁可能佢哋覺得做咗自己嗰啲先會好啲啦係嘛？咁呢個都唔係一個好值得懷疑嘅地方。咁我之後就發現咗第三樣嘢。第三樣嘢就係咩咧？原來呢20幾個咁樣嘅樓盤啦，20幾個咁樣嘅維修令啦，佢哋嘅維修公司都係同一個公司得標。咁呢一樣嘢我哋就係非常之警醒、警惕，同埋係都幾介意呢一樣嘢係。咁有乜理由係你委員會裏面大部分嘅人又係你嘅？你發嘅命令大部分又係你哋自己有嘅。咁到最後嗰個承建商又係你哋其中一個集中晒喺一個承建商裏面包起嚟做咁樣嚟嘅。
咁呢一樣嘢我就唔夠膽講話係有啲咩貪污嘅情況啦，冇證據啦，係咪啊？咁冇證據嘅情況之下，我就唔會講啦，係嘛？咁或者係天盛苑係已經係避過咗一劫啦，或者係咁講係嚇，就因為我哋上場，咁樣就係令到我哋嗰個強制維修嗰個命令咧，就可能一路都落唔到落嚟嚇，因為對於佢哋嚟講我哋唔係自己人嚟噶嘛，即係我哋陳思政同我哋而家呢個法團，對於民建聯嚟講啦，或者係對於所謂建制派嚟講咧，我哋都唔係一個完全嘅自己人，甚至乎唔係自己人嚟嘅咁所以就而家咪幾好咯，我哋而家咁樣係嘛，我哋做住保養先係嘛，咁樣就強制驗樓嘅話咧，我諗短期內我哋都唔會收個通知嘅。咁呢度咧就同大家係做個少少嘅交代啦，或者係一個少少嘅假設，或者一個少少嘅情報嘅分享啦。多謝各位。